可以佢咪一日就賣3個，淨係做3個，我應該係其中一個，真係埋單㗎，大佬300幾蚊食個粉嘅真係，第一次光盤行動唔成功，拜拜。港澳車北上，食遍全廣東。今集我哋去中山揾好嘢食。聽講中山個瀨粉300蚊喎，食完之後可以發發聲滿晒床板，咁犀利 ！Let's go！ 我呢手多啲屋企睇唔到。3位。看中哪？兩位加油唔該。我要呢個，我從來呢個裏面有啲咩食？有煎生蠔。你攞單未？你攞單未？未有啊。因為我以為你哋係拍攝。What？ 我真係嚟食嘢，我冇話俾錢，又冇3嚿水喎，咁屌你！不過其實講真，我睇完個餐單咧，我覺得20零蚊個越韓雞奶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冇問題，好 fit 嘅。但問題嚟啦，依家298呢個咁嘅加隻咁嘅爛鳩小青龍，一日你都唔知有幾個傻佬蚊嘅小青龍係我咁傻㗎啦，小青龍佢一陣識扎起嚟你死！哇！嗱，佢呢個粉咧298，開始我都嫌好貴。第一上嚟一刻咧，其實個視覺效果咧係非常之震撼，因為真係超多料，一隻嘅青龍超級大嘅豬腰。跟住話啲着卜卜嘅雞子啊、生蠔煮過嚟啦，成幾個小青龍。呢度一隻小青龍咧係1開2嘅，我見到咧其實佢都有高嘅，嗱啲肉咧好緊緻。隻小青龍咧就1啖肉啦，嗱呢一半咧就攞晒佢出嚟，啲肉超級緊緻，超級甜。呢隻小青龍好新鮮，真係幫呢個粉咧提鮮唔少。一板一啖肉。試下佢嘅雞子，標配92就係呢個雞子啦，好新鮮啊！呢個雞子咬佢即時爆漿，而且咧係呢個雞子真係好甜啊！最緊要咧係好鮮，再加少少配置，去到9半，佢係好大嘅一塊，同埋咧佢度嘅腰塊都煮得好嘅，個豬腰粉煮得耐，又有少少茶，咬落咧其實係特別地脆口嘅。嗱，佢個瀨粉咧。其實係一夾上面就散晒，夾起身真係一言難盡啊！連夾幾下都係散收收嘅，口感都唔方好得去邊啦。呢個雞湯我覺得就差啲，和記成日主打落個湯底出名。其實我覺得佢個湯底嘅肉材味未夠重，未夠補，佢只係黃薑去做主打，同埋煲個老雞腩出嚟啲味，飲落去大部分都係黃薑嘅味道。至於雞肉咧，真係老雞腩，同埋煲湯咧係 OK 嘅，食落去咧就非常之韌，有啲難咬咯，真係冇咩驚喜咯。更加唔覺得有幾滋補。失望，我琴晚睇完之後發聲，我以為呢個嘢真係好補啦，點知我肉汗都未出一滴，就我食完啦。性價比餐，第一次光盤行動唔成功，失敗。